奇妙的救主，用幾分鐘嘅時間同你一齊探索耶穌到底係邊一個呢？耶穌即使係一位歷史真實嘅人物，咁佢只不過係一位教主啫，點會係神呢？朋友，你咁樣諗其實係好合理嘅。一個宗教嘅教主點會自己係神呢？但係的而且確，我哋所相信嘅耶穌基督，佢喺在世嘅時候，曾經多次咁樣宣稱自己係神，或者係明示啦、暗示啦，佢係同神要同等嘅。基督徒亦都係以耶穌基督為真神去敬拜佢嘅。我哋信奉耶穌基督係神，呢個正正係基督教信仰最特別嘅地方。不如等我哋同你稍作分析啦。首先呢，耶穌基督宣稱自己係神，簡單嚟講呢，只有4種嘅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就係佢係一位被神化嘅虛構人物。第二個可能性就係佢係騙子。第三個可能性就係佢係癲嘅。而第四個可能性就係佢真係神啦。嗱，首先喺第一方面，耶穌係一位真實嘅歷史人物，呢個唔係虛構嘅。咁第二方面，佢係咪一個騙子嚟嘅呢？如果你睇耶穌所做嘅嘢，佢不單止係冇做過欺騙人嘅事，佢反而時時去幫助嗰啲有需要嘅人。呢個喺當時有相當多人係可以做見證嘅。耶穌如果係全心欺騙啊，咁其實佢連佢自己一生真理嘅教訓都有所矛盾啊。倘若佢真係欺世盜名，而自己卻係最後付上生命嘅代價，咁呢個係咪天大嘅笑話嚟呢？第三，咁耶穌又係咪癲嘅呢？嗱，假若你冇存一個偏見去睇耶穌嘅記載，你必定會睇見佢一生嘅言行係點樣充滿智慧啦，充滿咗權能啦。但就喺最危急嘅時候，佢都係咁平靜同埋有力。耶穌對後世係具有深遠嘅影響力，正係因為佢完美同埋可敬佩嘅品格。嗱，呢個絕對唔係一個癲嘅人所能夠做到噶。咁點樣又可以證明耶穌係真神呢？根據聖經嘅記載，耶穌喺短短3年多傳道嘅日子裏邊，佢行咗好多嘅神蹟。佢曾經使癱子行走、啞巴說話、瞎子看見，佢又醫治咗一啲與生俱來嘅患病嘅人。佢甚至曾經叫死咗嘅人復活。佢仲擁有控制大自然嘅力量。佢曾經喺加利利海裏邊平靜風浪，甚至目擊呢啲事嘅人都好驚咁樣去問啊，到底呢個係邊個連風同埋海都聽從佢啊？呢個喺馬可福音第4章第41節記載嘅。佢曾經使水變為酒，用5個餅2條魚嚟到使到5000人都能夠食飽。呢一切都顯示，只有一位大自然嘅創造者，呢位真神先可以有咁樣嘅能力。聖經裏邊早已經預言咗，耶穌基督係真神降世為人嘅救主嚟嘅。關於佢嚟到世上嘅目的，聖經好清楚咁樣提到，唯有基督喺我哋仲係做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喺呢度向我哋顯明咗啦。呢節經文係喺羅馬書第5章第8節所記載嘅。耶穌甘願釘喺十字架上面擔當人嘅罪，其實係因為愛。佢要嚟到去賜俾世人有生命，叫信佢嘅人得到永生嘅盼望。耶穌曾經多次預言自己點樣死，並且喺3天之後復活。聖經記載耶穌喺復活到升天之間呢40日以嚟曾經唔少於10次啊，喺唔同嘅地點啦、唔同嘅時間，以不同嘅方式向不同嘅對象嚟到顯現。時至今日我哋仍然不斷咁樣喺信耶穌嗰啲人嘅身上睇到耶穌所帶俾佢哋生命嘅改變。所以我哋相信佢係聖經所宣告嘅真神，係有充分嘅理據嘅。
感謝你收聽呢段錄音節目。如果你想進一步認識基督教信仰，或者想知道點樣決志信耶穌，或者你有其他嘅感受想分享，歡迎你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會盡快聯絡你。